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今日我會用茄子嚟同大家分享一個好味又簡單易做嘅餸啦。至於揀茄子方面啦，我會建議大家揀一啲表面係靚身嘅，同埋呢隻茄子上手呢，摸到佢係好緊緻、好實淨嘅，咁呢啲茄子就比較新鮮啦。同埋呢，切開個茄子之後，你會睇到啲茄子肉係白色啦，同埋呢啲果肉唔會有好多窿窿嘅，咁就證明呢個茄子係非常之靚噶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就會喺茄子嘅出邊啦搽一浸油噶喎。咁大家又知唔知點解要咁做呢？如果知道嘅話，麻煩你哋留言話俾我聽啊！你哋今日好嘛？祝你哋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你哋平時煮茄子又係點樣煮㗎？不妨留言話我知啊！將啲茄子全部搽晒油之後呢，就可以拎去煮㗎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至於烹調嘅方式，亦都係超級無敵簡單，就係將啲茄子擺落個鑊度蒸10分鐘，就係咁簡單。茄子蒸緊嘅時候，咁有啲咩好做呢？咁不如就嚟玩下蒜蓉啦。咁通常呢啲蒜蓉呢就要炸一炸佢嘅，但係咁少少蒜蓉又要開鑊嚟炸，好似好唔抵咁喎。放心啦，唔使用劍嘅飛環，我哋有微波爐就搞掂佢啦。將啲蒜蓉擺落微波爐度，用高火叮佢3分鐘，就可以得到香噴噴、脆卜卜嘅炸蒜蓉啦。我係咪好聰明呢？快啲讚我啦，讚我啦！整好咗香噴噴嘅炸蒜之後呢，咁我呢度仲準備咗啲芫茜啦。啲芫茜唔係我準備嘅，係今朝買餸嘅時候菜檔阿姐送嘅。咁如果你係唔中意食芫茜嘅，或者你係唔食芫茜嘅，你都可以唔落嘅。但係呢，落咗就真係會香好多咯。芫茜最好嘅 partner 當然就係蔥啦。呢兩條蔥都係今朝買餸嘅時候菜檔阿姐送嘅。芫茜同蔥夾埋嘅香味可以係話相輔相成嘅。對於我嚟講啦，有芫茜就一定要有蔥，因為蔥係可以令到芫茜嘅香味更加進一步咁樣釋放咯。切好咗啲蔥之後，就擺埋落裝炸蒜個碗度啦。我而家嚟同佢哋調咗味先，因為整炸蒜嘅時候呢，咁啲油就會俾啲蒜蓉吸收咗一部分嘅。咁我而家呢，就補落大概1個湯羹嘅油落去，跟住會落3茶羹嘅豉油啦，2茶羹嘅蠔油啦，同埋1茶羹嘅糖嘅。落好晒調味料之後呢，就撈勻佢啦，等啲芫茜蔥可以索一索味先。呢個時候，如果你係食辣嘅，咁你可以落啲辣椒粉啦。因為我屋企有小朋友啦，咁我就將辣椒粉換咗做甜椒粉嘅，咁就增加咗一啲異國風情嘅風味啦。而家嚟睇下我啲茄子蒸成點先，巧靈靈喎，哇，好姣婆子啊，簡直可以用嬌艷動人嚟形容啊！呢個狀態嘅茄子呢，我就唔中意切佢嘅，我就中意用手嚟搣開佢，因為咁樣呢係可以令到茄子嘅纖維更加鬆啦。佢可以索更加多嘅汁啦，食起上嚟就會更好味啦。睇下啲茄子蒸完咗之後呢，啲顏色都仲係咁紫、咁鮮豔、咁靚嘅喎。咁就係因為蒸茄子之前，我又幫佢哋搽咗一浸油咯。好，咁而家嚟切個辣椒先，咁冇乜用嘅，純粹裝飾嘅啫。咁將啲辣椒擺埋上個餸度呢，咁個餸就會更加靚啦。咁呢一個餸呢，就真係最啱而家熱辣辣嘅夏天食啦。你哋會唔會都好想食呢？不如今晚就試下煮啦。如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啦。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